Hello，大家好，你哋最近點啊？我係阿 Max 喎，今日又同大家見面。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下點解越嚟越多外國人啊，尤其是中國大陸，都選擇嚟馬來西亞生活呢。喺個影片開始之前呢，記得大家嘅觀眾朋友幫手讚好、分享、留言，仲有訂閱我嘅 YouTube。大家好，我係俊豪，今日好開心同大家見面，傾下偈。各位觀眾朋友，我係俊豪，一個喺馬來西亞生活嘅廣州人。作為一個嚟咗吉隆坡8個月嘅廣州仔，我啱啱經歷咗一件，哇咯，我個腦而家仲未清醒，就係 Rain Rave 大馬首個水上音樂節。我雖然喺廣州見過唔少世面，但係呢種濕身、健康又瘋狂嘅體驗，廣州真係揾唔到。你睇下後面幾多人，呢個5月1號真係我喺大馬嘅一個巔峰體驗。你試下想象，一邊聽住超正嘅電子音樂，一邊俾水狂潑。All this time, I've been holding on so tight, 'cause all that I do was easy to use. So call my time, but you weren't really mine, just something to do. Thought I never knew. No surprise, but nevertheless, I'm still stuck in self-defense. No surprise, but nevertheless, I get lost when I look in your eyes. I just want to be next to your我敢大膽講一句，就算係我哋廣州最大型嘅音樂節，都冇呢種場面。呢8個月，我以為我了解咗吉隆坡，但係今晚吉隆坡俾咗一個巨大嘅驚喜我。但係全晚最令我震撼、最出乎意料嘅，唔係音樂，唔係燈光，而係人。哇嚕！雖然全場成萬幾個人玩到咁癲、咁 chill，但我成晚竟然一個食煙、亂掉垃圾，甚至惹是生非嘅人都見唔到，你信唔信？成萬幾個人濕身跳舞跳足成晚，竟然連一場交都冇打過，大家都好享受個氛圍，好尊重其他人，呢種咁高質素嘅場面，我真心覺得呢個城市太神聖啦，又玩得又聽話。如果你錯過咗今次嘅 Rain Rave， 我真係等你唔抵，碼住 mark it down。以後如果大馬再有類似嘅健康水上音樂節，你一定要衝。俊豪喺呢度用我最真誠嘅廣州仔視覺話你知，如果係中國呢種街頭音樂 party 就會亂晒，到處都係吸煙、亂咁掉垃圾、嘈交打架場面都會發生。KL Rain Rave 2026係絕對唔可以錯過嘅傳奇。最後，我係俊豪，一個喺馬來西亞生活咗8個月嘅廣州人。你睇下，全場成萬幾個人同時散場，竟然全部都係耐心地排緊隊等 MRT。我廣州人佩服你，大馬人嘅文明質素嘅行為。